大家唔使客氣，隨便食。淡茂茂咁，都冇味嘅。哦，可能漏咗樣好嘢。哇，好美味啊！原來好味嘅秘訣就喺呢度。如果我只係齋食鹽，天啊，好食到冇朋友。多謝你哋嘅招待，我有今次要走先。哈哈，超好味嘅鹽我嚟啦！哇，好鹹啊！原來鹽並唔係咁樣食嘅。小朋友，呢個故事話我哋知，就好似鹽可以將食物變得好味一樣，任何好嘅嘢都要用喺啱嘅地方，同埋份量要適當。